好好錯好唱。我而家開始啦，第一個，你唱歌真係好錯咯。咩啊？陳奕迅。你唱歌真係好錯咯。咩唱歌啊？你唱歌真係好錯咯。猖狂唱歌。你唱歌真係好錯咯。陳奕迅真係好中意唱歌。咩啊？你唱歌你唱歌，真係你唱歌真係好錯咯。好可愛。你唱歌真係好可愛。你唱歌真係好好錯好唱。好好錯好樂，好樂觀。錯錯錯錯，咯，好錯落，好錯咯，好錯樣，好錯咯，好錯檔，好錯好錯咯，好錯好錯歌，好錯歌，好好錯錯咯，好錯歌，好錯咯，好唱歌，好唱歌，好錯好錯咯咯咯咯，啊！你唱歌真係好錯咯。人終於估10分鐘，終於估啱咗啦。咁咧，頭先咧都係表達下我嘅心聲啦，咁樣咁咧，其實第二個咧都係表達我心聲嘅。第二條咧就有10個字嘅，10個字。唔該你，唔該你，唔該你唔好日日嚟煩我，唔該你每日日返學。唔該你唔好日日嚟煩我。好簡單，太簡單啦。點解會知嘅？唔該你唔好日日煩我啊！太簡單。太 logical 啦呢句嘢，我諗住長啲，你應該聽唔明嘅喎。真係聽唔到，真係聽唔到。但係佢呢句嘢太普遍不過啦，唔緊要，我都講咗我嘅心聲出嚟啦。你聽唔聽到我講咩啊？聽唔到喎。第三條可唔可以一個願望嚟㗎？願望係咪 logical 噶？願望即係如果你估唔中咧，我就想得到嗰樣嘢。哎呀，唔得咁樣講。總之第三個可唔可以願望？如果你估唔中，我一定估得中嘅喎。你哋估得中啊？我覺得係咯。第三個係，就係我想要你間房嘅豬公仔。我隨時要叫翻我隻豬仔。咩嚟㗎？我想要你間房嘅豬公仔。我想入你間房叫豬仔。我想要你間房嘅豬公仔。我想要你間房嚟養豬仔。我實現唔到喎。我想要你間房嘅豬公仔。我想要你間房隻豬仔。唔係，你未講中。你明唔明？就係我想要你間房隻豬仔。我想要你間房隻豬公仔。豬碌仔。豬仔。我想要你間房隻豬公仔。豬碌仔。豬碌我想仔。要你間房隻豬公仔。豬仔。我已經講得好清楚啦，係咪？我想要你間房。我唔得啊！唔可以啊！我想要你間房隻豬公仔。我想要你間房隻豬公仔。咩叫豬肉仔啊？我想要你間房隻豬公仔。喂啊！佢話唔會俾我，同埋會 cut 咗我。而家覺得咧，佢你一講嚟都冇用噶啦。其實我已經咧成日咧候住佢隻豬好耐噶啦。我哋攞隻豬出嚟俾大家望下先啦。我隻豬啊！咁咧好得意㗎呢隻豬。
大家好，我係 EN，大家以為呢一個就係最後嘅結局，並唔係，我會將呢個結局真正嘅結局，我哋點樣去掙脫豬仔嘅方法 post 上 Facebook page Healthy Brains， 同埋如果大家有興趣，亦都可以去 follow 我嘅 IG 就係 EN 啦，同埋最重要係咩啊？最重要係咩？訂閱我 subscribe 我訂閱 Healthy Brains。咁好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